司機開收音機。另一則本地新聞：今天清晨喺舊城區發生嘅一宗槍擊事件，警方懷疑同較早前一宗車禍案件有關。據知，死者係一名姓馬嘅18歲青年。有目擊者聲稱，兇徒駕駛一輛金啡色嘅房車到達死者屋企門外，隨後有2名蒙面歹徒落車開槍施襲，導致死者當場死亡。警方目前邊個叫你咁做㗎？尋日半夜我哋收到告密電話，呢次有埋個名同埋地點㗎。你肯定唔係嗰隻癲狗戚長榮借刀殺人滅口？死嘅係佢舊城幫嘅人，我為咗阿哥，亦都係幫鐵頭報仇，我冇蝕底㗎。邊個做？阿哥嘅仇，我一定要親自喐手。啲差佬肯定嚟揾我，揾咪揾咯。我話冇留低手尾喎，我驚咩啊？你都未知自己搞咗個大頭佛啊！你殺咗呢個咁嘅仆街仔，你以為你自己好巴閉？俾着你阿哥，佢成個舊城幫同你鏟起啊，渣都冇得做。但係最緊要就要你阿哥可以精精神神咁喺醫院行出嚟。你最重要嘅係保住佢條命啊！明唔明啊？答我啊！明白。我要翻房屙尿。秦月，快啲入嚟啦！好。我係咪做錯咗？我根本唔應該俾佢出去。教過你噶咯喎，套取情報就係要出奇制勝啊嘛，策略嚟啫嘛。嗱，符合程序又冇違規 ，right？ 再講啦，就算唔係咁樣啊，嗰個馬三寶遲早都會自己係保釋出去嘅，要冧佢嘅人啊，一樣可以冧到佢噶。但係問題係冇人知道佢會出去噶嘛，第一日就係咪我講嘅每一句説話都會俾人偷聽，都會泄漏出去啊 ？OK， 冷靜啲，冷靜啲，你講就得噶啦，唔使喐我台面所有嘅嘢噶。OK？ 我真係未試過覺得同隻鬼咁近啊！我每行一步佢都搶先喺我前面嘅。你驚啊？啊？驚啊你？我頭先見到戚長榮、韓灰龍喺佢地盤明目張膽咁殺人，佢一定會還拖。我而家就派人24小時夾住佢。佢醒咗未啊？佢冇同你講乜嘢嘛？佢淨係話俾我知你要帶佢出國，嗱其他嘢我要聽你講。咁我接佢翻嚟先，有咩遲啲再講。你唔好上去住，你講清楚。你做咩？琴晚叫我唔好俾阿維維出去。因為佢尋晚情緒有啲唔係好穩定，咁我哋嘈咗兩句。維維仲細個嘛，你做咩無啦啦擁佢走咧？我有理由㗎。
咁你講清楚啊！到底發生咩事啊？你係咪有咩事瞞住我啊？琴日我去銀行，我入零用錢俾阿維維，我 check 下個戶口啊！哇！我真係嚇一跳。哦，原來你攞走晒裏邊啲錢喎！到底係咩事啊？我可唔可以飲啖水啊？唔該。講啦。最近我發現一位教師生戀，對方係學校籃球隊嘅女教練，大佢幾歲。有啲咁嘅事？佢哋之前喺學校飲酒，驚動咗校方。我以家長嘅身份出席咗佢哋聆訊會議。同個教練喎。可能老婆走咗之後，佢太掛住媽媽，想揾人傾訴下。抒發下你啊！其實我都想帶一位去加拿大讀一個學期，所以我提晒戶口啲錢出嚟。你真係肯陪佢去嚇？你抌低份工，連法官都唔做？我會。如果你以前識得咁樣諗，我個女又點會自殺啊？呢件事你仲欠我一個答案。我邊有答案啫？我都唔知點解。我只係知道老婆走咗之後，我更加要對維維好啲咯。你話呢個乜嘢教練啊嚇？真係枉為人師，罔顧道德。我要學校嗰度投訴佢。唔使啦，我已經處理好啦。你嘅處理啊，咪就係叫維維離開個熟悉嘅環境、熟悉嘅朋友。OK，走唔走，我哋再慢慢商量咯。你好好地同佢傾啊，唔好再刺激佢啦。係，我會。翻去啦。走去邊啊？翻屋企。好啦。爹哋啊，你可唔可以話我知發生咩事啊？翻屋企再講。好啊。係，我明白。放心，我會幫你講俾佢聽。好好，拜拜。請問，我仲要等幾耐先可以見到 Madam Tom？Madam 仲忙緊喎，使唔使我幫你約個時間啊？唔使啦，我會等佢。返到屋企啦，咁而家可唔可以話我知啊？你有冇聽過警戒公詞啊？當你唔知係證人，仲係疑犯，被警方警戒過之後，你所講嘅嘢就有可能成為呈堂證供。我就係怕我講錯嘢，俾佢哋發現咗。咁佢哋有冇？今朝我先確認，佢哋冇發現啲乜嘢。尋晚我係緊張咗，大亂陣腳。我怕我俾人拉咗之後，得返你一個，最後連你都俾人拉埋。
我驚到都唔敢諗落去啦。於是我咪走，但而家冇事啦。你確定？嗯，我確定。Sorry。你有一條新留言，收聽留言請按1字。巡官，阿寶咩都唔會講，放心啦，冇事㗎啦。阿爸，我哋晏晝叫外賣好唔好啊？好啊，你叫。咩啖湯？上去做嘢先。點啊，周律師？馬山堡喺你哋警方嘅保護之下被槍殺，警隊入邊分明有內鬼。我強烈要求警方即刻對馬山堡嘅死作出交代。單案已經查緊。你明知道佢唔係真兇，佢有不在場證明，佢只係俾人擺上台做替死鬼。警察拉人係要講證據，黑幫殺人呢，有殺錯冇放過。徐紅俾人淋滾油就係最好嘅例子。你想講咩啊？我想講馬山堡保釋得出去，就一定會有危險，一定會捲入黑幫嘅仇殺。點解你係都要保釋佢出去？因為我以為你哋可以保護到佢。除咗我同檢控官知道佢會翻屋企之外，仲有你啊！當你大模斯樣揸架車落去舊城區嘅時候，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？提供情報。交換保送出國，真係有情報同我交換啦，定係同我玩法律手段啊？呢啲老手先識得玩嘅法律手段，唔似你呢位新丁諗到出嚟嘅。究竟邊個教你㗎？喂，我哋一齊幾耐？啲細路仔瞓咗，唔好嘈醒佢哋。嗱，我真係唔理你仲係咪當差，我唔理你賺嘅有冇以前咁多。結婚嘅時候我發過誓，無論係發生乜嘢事，我都會喺你身邊，只要一家人齊齊整整就得啦。但係你咧，你發過嘅誓唔記得啦係咪？唉，我都唔知會搞成咁嘅。琴日我哋如果有啲咩事，啲細嘅點算啊？我冇諗過會咁㗎。由阿寶嚟屋企嗰日到佢俾人拉，2個禮拜咯，足足2個禮拜啊！如果你係有諗過嘅話，咁即係你根本唔理我哋成頭家嘅死活。阿威，我要離開呢度，我要離開你。點解？我要帶走啲細㗎。喂，我好想平平安安咁樣過日子咋。阿寶嘅葬禮之後，我會帶走2個細嘅，翻阿爸阿媽度。莎。係咪巡官啊？你聽啊！你問佢知唔知我係成頭家俾佢搞散晒？莎，你唔好咁。因為佢幫過你，你就心甘情願將成家人賠埋俾佢。喂。我手機冇電啊！我而家先聽翻你留言，你唔係話冇事嘅咩？點解會搞成咁嘅？你問我，我問邊個啊？對唔住啊，搞成咁。抱歉有用咩？阿寶會翻生咩？
咁啊，如果阿寶屋企人有咩需要，你同我講，睇下我有咩幫到佢。點咁勞煩你啊？我唔驚再搞出人命啊！你唔好再打嚟啦。師傅，點啊？我害死咗馬三寶係咪啊？我唔應該聽你建議，我唔應該保釋佢出去，咁佢就唔會死。你唔記得我同你講過，你係律師唔係保鏢咩？佢得18歲咋？如果嗰個係你個仔，你會唔會咁樣講啊？律師要同佢嘅 client 保持距離，先發揮到佢嘅專業。而家個人走咗，即係個 case 都 close 咗啦。未 close。馬三寶唔單止係我當事人，佢仲係一個活生生嘅人。我要還佢一個清白。走啦，上車。阿俊，記得聽媽咪話，好好照顧細妹知唔知啊？乖。阿俊，就嚟。開車。今日發生嘅槍擊事件，可能係兩個唔同勢力嘅幫派另一場嘅鬥爭。據委任議員黃少聲稱，舊城幫同韓氏黑幫家族之間嘅暴力鬥爭，響2個星期前一宗肇事逃逸案發生之後轉趨激烈。根據警方發放嘅消息，槍擊受害者係嚟自舊城區18歲嘅青年男子馬三寶，而呢宗槍擊嘅係咪我哋害死佢啊？舊城幫同韓氏黑幫家族之間嘅暴力鬥爭，你聽唔到咩？黑幫仇殺嘅意外啊嘛，意外係冇能夠阻止到。件事已經過去咗，我哋唔好再講落去，好嘛？今晚我陪你食啦。我今個星期食齋喎。食咩都冇所謂嘅。英姐，加多個位啊！李少會跟翻龍爺之前嘅做法，會點追思蠟燭，同為死難者祈禱。咁安排冇錯啊嘛。
唔怪之你特登翻嚟同我食飯啦。我知每年呢個月咧，你都會為咗你過咗身嘅親人食齋嘅。咁阿爸今年陪唔到你，咪我陪你咯。做其他嘢都唔知佢中唔中意。好啊，食飯啦。阿爸阿媽、細佬阿 D， 我嚟探你哋啊！我好啊，唔使擔心。眨下眼就20年啦。當初場火帶走咗104個人，傷傷咗200人。留得低冇事嘅，而家應該都有自己嘅生活㗎啦。我諗好多人都開始唔記得自己嘅親人係死得有幾咁冤枉。我一家5口死剩我一個，我點會唔記得啊？雖然放火兇手已經死咗，但好多人因為咁樣改變咗一生。你都係啊！我都冇諗過火災之後你會跟咗韓灰龍啊！係龍哥肯照顧我咋？你都幾好啊！做咗差人，仲未揾到劉貓啊？佢女朋友死咗之後，啲聯絡都斷晒。由細玩到大，唉，都唔知而家佢點啊！你喺屋企比較忙，我走先啦。喂，林顯，韓江嗰單嘢之後咧，而家出邊應該會比較亂嘅，你自己出入都小心啲喎。我係龍哥身邊嘅女人仔嚟嘅咋，我幫佢照顧頭家，睇住2個仔。得閒同你哋傳下話，其他嘢我唔過問噶。總之你自己小心啲啦。得啦。石 Sir， 哇！我以為你今日唔嚟添。之前我話過感同身受，但係今次真係切膚之痛。做咩啊？馬山堡單嘢。成日話人在做天在看，個天真係看緊咩？你呢邊就100幾條人命沉冤待雪，我嗰邊啱啱又死咗個無辜嘅人。唉，先唔好講我呢筆先啦。咁我哋做警察嘅，有幾多個冇試過救唔到人、破唔到案㗎？唉，道理我明，但係個心真係硬住硬住。明嘅，呢啲嘢唔會慣嘅，咁人嚟噶嘛，經歷幾多次都會難受嘅。但不過你有我啊，我又喺度陪住你啊，係咪？今日好似係我陪你嘅喎。哎呀，是但啊，總之我哋喺埋一齊就得啦。咁今年仲去唔去嗰度啊？我梗係去咯。咁你係時候要放手咯。點解？呢度冇人嘅喎。再唔放手過到去太平樂山啦。你揸你嘅車，我揸我嘅車。嗰度見。林憲一家4口，我一家3口，全部喺晒下邊。表面嘅繁榮真係可以揞住咁多背後污糟邋遢嘅嘢。你同林顯都因為呢場火變咗孤兒，你需要佢幫你揾呢一場火有關嘅線索，但係唔想話俾佢知你真正喺度查緊啲乜。咁林顯始終都係韓灰龍嘅女人，身份本身係敏感嘅，查案呢啲嘢都係我哋警察嘅嘢啦，無謂拖佢落水啊！講開查案，你知我頭烏 Sir 對你有啲意見嘅嗬？佢唔係對我有意見，佢係對我大 Sir 達嘉馬有意見啫。喂，話晒佢哋都係同期出身嘅喎，而家我大 Sir 達嘉馬係 CSP 嚟嘅喎，你阿烏 Sir 仲係 CIP 啫。
咁啊，胡 Sir 係睇唔慣大 Sir， 冇用啲強硬嘅手段去清理啲黑警啫。佢唔係冇用啊，佢唔敢用啊。喂，後面牽涉嘅利益關係幾複雜啊！好少見你幫佢講好説話嘅喎。哎呀，我唔係同佢講好説話，我係想同你講啊，喺呢個世代，我哋做警察唔可以咁天真㗎。但係如果連自己身邊嘅夥計都唔能夠相信嘅話，咁做警察真係好悲哀喎。唔使悲哀啊，你永遠都要相信我啊！坐，冇計啊！今年陪唔到你。阿強已經照你意思去咗點追思蠟燭，心意到一樣啫。等阿光出返嚟，就可以代我照顧你。你仔都好好啊，佢琴晚仲特登嚟同我食齋添啊！我哋最大嘅問題啊，成日佢睇得唔通透，唔顧全大局。調翻轉，如果係阿光，我就唔使咁擔心。點啊？阿光嘅進度如何？醫生話佢穩定㗎，不過有冇進展就要睇佢自己意志啊。我韓輝龍個仔啊，一定會記翻起身。我有朋友開錶行嘅，幫你問下有冇折啦。幾多？半價都嫌貴咯。還好啩，都幾好睇啊。還先。咩事啊？我嗰啲唔使好似快用晒咯。咁快？應該仲有半個鐘先滴完噶喎。咁你半個鐘之後過嚟啊？好啊。Sorry 啊。冇事。阿哥咁嘅情況，會唔會痛啊？你放心啦，有細佬關心，做阿哥嘅，幾痛都頂得住。唔該喎。啊！呢位同學，請問你余教練喺度嘛？哦，嗰位粉色衫嘅就係。
唔該晒。余教練係嘛？係。我叫沈寧，我係秦一圍嘅外婆。請問有啲咩事呢？我聽講關於你同維維嘅事，你哋係咪喺度拍緊拖？吓？你聽邊個講㗎？余教練，維維19歲啫。教練雖然後生，但係你都係佢嘅老師。老師同學生拍拖呢種行為，似乎極之唔恰當。等陣先，根本冇發生啲咁嘅事。維維嘅阿爸話你同佢喺學校飲酒，俾教委會警告喎。係佢講嘅，佢知道發生咩事㗎？點解佢要咁講啊？你嘅意思？秦一圍佢係有同我講，佢媽咪係自殺過身。我見到佢好痛苦，好多嘢都過唔到，所以我去關心佢。我唔知係咪因為咁，所以佢將佢對佢媽咪嘅依戀投射咗喺我身上。其實我哋大人都知道呢一種行為係因為覺得孤獨，佢想揾一個傾訴嘅對象，而我只係咁啱係一個聆聽佢嘅人，咁都有錯咩？唔好意思，我講嘢比較直接。唔好意思，打攪晒。誒，等陣，仲有一件事。呢條鏈係秦一圍俾我嘅，我已經拒絕咗，但係佢堅持要送俾我。我同秦一圍從來都冇拍過拖，就算係法官，都唔應該無緣無故咁樣隨便指控我。舊城幫同韓氏黑幫家族之間嘅暴力鬥爭，喺2個星期之前開始轉趨激烈。肇事逃逸案件中，韓江重槍昏迷。有人認定呢個係一次暗殺行動。本台聯絡咗兇手議員黃蕭，請佢對豪港近日發生嘅案件發表佢嘅意見。我喺度呼籲各方面都要冷靜，同時建議警方喺調查期間應該作多方面嘅前。本次槍擊案嘅受害人係18歲嘅青年男子馬山寶，佢係來自舊城區嘅一個單親家庭，其父親亦係舊城幫嘅人，喺早年前亦係死於一場黑幫仇殺。目前警方仍未搜尋到兇手，唔排除會進一步擴大搜查範圍。到目前為止，仍未有相關人士被捕。警方一再聲稱有證據起訴馬山寶逃避責任罪。請問係咩證據？警方係唔會隨便對外公開我哋嘅 file。馬山寶有不在場證明，你哋根本拎唔出咩證據。你係辯方律師，你覺得我哋會隨便將我哋嘅底牌揭俾你睇咩？如果係呈堂證據嘅話，你冇得隱瞞，你一定要公開。咁如果到時真係要上庭審訊嘅話，咪到時按照程序公開咯。你知㗎，就係因為你哋警方拎唔出咩證據，致令馬山寶做咗替死鬼，所以警方一定要同我解釋清楚。周律師，你冷靜啲啊！而家講緊一條人命啊！你咁樣唔係冷靜，係冷血啊！我哋已經動用咗最大嘅警力去追查馬山寶嘅兇手，你冷靜啲啦。Madam，什麼時候攞嚟？我以為嗰個係送佢出去。Yes, ma'am。周律師，你係過嚟煩阿姐夢㗎啦，一係你去投訴我。你放心，我一定會。
審官，你仲認得我？我啱啱出學堂嗰陣，有幾單案都係審官你審嘅。審官揾我有事？上2個星期，我嘅車俾人偷咗，我女婿報個案。秦宇，我相信你都認識佢，你曾經因為救佢而受傷過。我係警察，呢啲係我份內事啫。但架車幾個鐘頭之後就揾翻嘞喎。唔好意思啊，審官，單案仲調查緊，我唔方便透露任何案情。你唔講，嗰啲消息都已經鋪天蓋地㗎啦。審官，你咁樣即係要我違規啫。呢一條紅線，你應該比我更加清楚。我曾經係一個法官，我知道有啲同事，甚至係有啲法官係接過恐嚇信，甚至係人身嘅威脅。以秦宇咁鐵面無私，當然唔會冇啦。話唔定喺我哋而家傾偈嘅時候，佢已經遭受到威脅。我哋屋企發生過個悲劇，我相信你都知道啦。我個女，審官，我意思係我唔係好知道當中嘅原因。我亦都唔知道。我個女係個藥劑師嚟嘅，佢唔會誤服藥物，而且佢身體健康，老公同埋仔都咁錫佢，佢唔會自尋短見嘅。佢遺書都冇留低啊！真係乜嘢理由都冇，我乜嘢都唔知道。秦宇係我個 trainee， 所以佢哋就咁認識咗。蘭蘭同佢結婚嘅時候，啱啱過咗20歲生日，而秦宇已經30歲。我一直都唔係好認同，但係直到維維出世，我知道呢個係我個女留俾我最珍貴嘅禮物。審官啊，秦宇有冇受到威脅？有冇受到恐嚇？同呢個案件有冇關係咧？審官，你剛剛自己都講啦，佢係一個法官，呢啲嘢經常都會發生。咁你係一個警察啊嘛，你應該要查噶。你又點知我冇查咧？你識唔識得我維維？上個星期見過。喺偷車之後？審官，呢度唔係法庭。如果喺法庭，我可以命令你回答我。不過而家我係請求你，我唔再係高高在上嘅法官啦，我只係一個冇咗女嘅媽媽，一個想幫自己外孫嘅婆婆。你幫下我啦！師傅，羅文，入嚟。警方喺車禍現場揾到哮喘用嘅噴霧器。噴霧器上面嘅 DNA 同其他發現吻合。咩吻合？我唔知啊，上面冇寫。不過重要嘅係噴霧器同埋其他發現都同馬山堡嘅 DNA 唔吻合。呢單車禍同馬山堡無關。呢樣嘢唐圈一早就知道，張健都係，但佢哋乜嘢都唔講。咁呢份機密文件你點得翻嚟㗎？我留意到呢份文件之前喺唐圈嗰度，後尾喺張健嗰度，所以我諗呢份文件一定係同馬山堡有關。所以我趁警察出去講電話嗰陣，
偷偷用相機拍低咗。點解你好似一啲都唔意外嘅？哇，唔係，我一下子消化唔嚟啫。目前警方仍未搜尋到兇手，唔排除會進一步擴大搜索範圍。本次槍擊案嘅受害人係18歲嘅青年男子馬山寶，佢係來自舊城區嘅一個單親家庭，其父親亦係舊城幫嘅人，喺早年前亦係死於一場黑幫仇殺。目前警方仍未搜尋到兇手，唔排除會進一步擴大搜索範圍。到目前為止，仍未有槍擊。我害死佢㗎！首先，污點證人係馬山寶要求做，你哋傾嘅條件係佢提供情報，而控方亦都同意將佢保送出國。但而家馬山寶死咗，而且仲係喺你哋要求嘅家居拘留被殺。喺呢方面，警方可以話一啲責任都唔使負。唔通真係我嘅錯？No， 你已經為你嘅 client 爭取最有利嘅條件。不過有陣時要講運咯，timing一唔啱，就好似做咩都錯咁，唔關你事㗎，嚇。目前最主要就係呢一塊淤血壓迫到佢嘅軟神經，導致佢而家聽覺同埋語言都有問題。不過我哋院方會盡最大努力，盡快幫佢康復。係醫院嚟嘅，點解你喺度食煙嘅？要食出去食。得，我哋出去食下。自覺啲啦，啲煙有害㗎。
醫生，唔係有咩事啊嘛？喂，阿哥，阿哥，咩事啊？阿哥醒返啊！為我是人，就如烈火燒光每個空燈。我無餘力去追問，心裂痕在身，沒隨意火吹身去，不知火燒翻過如一。埋沒對錯，隔不遠。心眼被煙熏，隨鬥陣光與暗，察覺相近，遮蓋是非想，被兩線責問，自誰斷情不見正義，而遺憾得仿似自問自答參不透眼，望着平靜人言，但我是你啲，退到腳邊失完正注視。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怒殺不住，落入命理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淡忘內心在淌血，自但參不透視，望着平定，但我是你啲。退到腳邊失戀正注視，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怒殺不住，落入命理空更詫異，漫長路建立好日子啱知，盼望內心在淌血。